趙石之街頭暴雨，乜缽仔高鼻咗。佢尋日幫美容公司宣傳，條裙咁低胸，好危險噃。唉，點知佢仲話本來想真空上陣㗎。驚會個 new bra 個邊可能會走出嚟，咁唔好睇噶嘛，成件事又好靚咁啊，變到好唔靚，咁所以就諗住不如連個 new bra 都唔好要。可惜啊，俾工作人員阻止。咁唔擔心走光咩？已經載滿咗件衫啦，跟住係唔會望到入邊。不過咪一樣露咗塊膠紙出嚟，仲話想幫個胸買定保險。死對頭周秀娜同 Jessica C 合作拍戲，打波胸戰喎，你恨唔恨先？冇所謂啦，我覺得呢啲係啊，因為即係可能唔同嘅劇本，即係需要唔同嘅人去擔當嗰個角色嘅。咁我都好驚係咁揈嘅話。係啊，哇，好尷尬啊！係啊，吃不到嘅葡萄果然係酸嘅。